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咧嚟到我哋今日專家傾下偈喎。咁咧就好歡迎大家先啦。咁我係今日嘅主持 Connie。呢個介紹下我哋今日嘅主辦方先啦。我哋係全康情緒治療綜合中心。全康咧就係屯門區第一間集合咧呢個醫療啦、兒童教育啦同埋心理輔導於一身嘅平台。咁我哋咧就係集合咗多方面嘅專家咧。為大家嘅生活提供方方面面嘅幫助，希望咧各方面咧都有所提升，同埋係生活得好嘅。咁中間傾下偈呢個活動咧，係每一個月舉辦嘅免費網上活動嚟嘅。咁咧，我哋每一次咧都揾嚟唔同嘅專家咧，為大家講下有關佢哋嘅領域嘅事情嘅。咁咧，佢哋咧讀咗咁多書啦，做咗咁多年嘅嘢啦，有咁多嘅經驗咧，佢哋就會將呢啲經驗啊、知識咧就濃縮咗。然後咧就將佢好落地咁樣同大家介紹下點樣用喺大家嘅生活當中啦、平日嘅當中啦、同呢個屋企人啊、小朋友嘅相處當中啦咁樣。咁咧每一次嘅專家咧，佢哋都仲為我咧帶嚟好多嘅驚喜。今日咧就有一個好特別嘅，就叫做財商啊呢樣嘢咧，就呢排都有好多人同我提啦，因為係啦，大家都好想知道，俾翻個樣睇下先，同事係啦，咁咧都歡迎大家嚟我哋專家傾下偈啊！我隔離咧就係 Sophia 咧就係呢個財商教育嘅專家，Sophia 你呢個咁嘅 profession 咧好特別啊！你介紹下你自己。好啊，首先好多謝今日有出席呢一個 Zoom 嘅咁多位啦。我唔知大家之前有冇喺學校裏面，又或者出咗嚟社會之後，有接觸過財商，或者係學習過關於金融嘅一啲知識啦。咁如果冇嘅話咧，呢一堂咧可能係你哋嘅第一堂嘅財商課喎。咁我首先咧就分享翻我一個 screen 先，係啦。好。嗱，我又插入去打攪你一陣啊，Sophia。我哋今日咧個 run down 係咁嘅。首先咧，阿 Sophia 咧就為大家製作咗一個好精美嘅 PowerPoint，去咧講解下乜嘢叫財商先。咁然後咧就係我哋嘅問問題時間啦。咁咧大家咧睇緊嘅時候，哇，有好多嘢都引起到你嘅興趣啦。咁樣你有嘢要問啦，咁點咧就即時咧喺嗰個咧message 嗰度咧就打翻先，因為打字咧要時間啊。咁咧就大家咧就打咗 message 先，我咧就負責夾住，到時到後咧我就用我把口咧就代替佢大家咧就問阿 Sophia 嘢啦。咁但係如果你哋話唔係，我要自己問咁樣點算咧？咁樣，但係我咧有個要求，大家一定要開咗個鏡頭。要俾我見到你個樣咧，你到時咧喺呢個問問題環節咧舉手，咁我就話，呢位朋友咁啊整個靚樣就同阿 Sophia 可以即刻互動啦，咁樣嚇。咁咧就大家睇完呢個PowerPoint 之後，有任何嘅問題咧隨便問嚇。但係咧，因為咧每一次我嘅經驗就係咁啦，時間係有限嘅，冇錯。所以我哋每一次咧都係 Q 到不得了咁樣，同時踢我哋走嘅。所以咧就大家有咩問咧？問咗先嚇，一見到咧有問題咧，就即刻打咗落去先。咁我哋一定唔會漏咗你嘅。好，交翻俾 Sophia。好啦，咁我又介紹下我自己啦。咁咧，我就叫 Sophia 啦，亦都係之後微綠財商學院嘅創辦人嚟嘅。咁我嘅 background 啦，就係7年前咧喺澳洲嘅一間 Curtin University 嗰度讀完心理學，畢業翻嚟。咁呢段喺香港嘅時間裏面，其實我都有做過金融行業啦，亦都係喺教育業裏面咧係服務過一段時間。而我呢段時間裏面啦，亦都進修咗即係台灣同埋英國嘅兒童財商導師同埋培訓師嘅牌照嘅。咁我自己啦，亦都即係喺開咗學院呢短短嘅年半嘅時間裏面咧，都有接受過唔同嘅訪問啦。例如我有接受過一啲嘅網媒啦嘅訪問，亦都有接受過雜誌，甚至咧你會見得到右下角嗰度咧，會有兩張相係其實係嚟自香港電台凝聚香港喺年頭嘅時候就住即係你知新年咁會有講到小朋友嘅利是啊，點樣去做分配啊。咁當時咧嘅香港電台都有揾我去做訪問啦，咁樣嘅係啦。咁而我哋開呢間學院嘅使命咧係
就係咧，因為我哋好相信咧，每一個嘅小朋友啦，咁佢或者每一個嘅人啦，我哋都有一個想達到嘅一個人生目標，係啦，甚至係一個嘅藍圖。而可能過往啦，因為社會啦，因為一啲嘅文化嘅即係關係啦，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受住金錢去即係捆綁住我哋個人生嘅限制，或者係嗰個走向。咁所以變相咧，我就好想由小朋友開始，令到亞洲唔單止係即係香港啦，而係越多嘅小朋友啦，同埋家長啦，可以接收到正規嘅財商教育，令到佢哋咧喺人生上面咧都知道可以有更加多唔同嘅選擇權。係啦，咁樣嘅。好啦，咁至於啦，我哋今日咧就翻翻嚟我哋嘅 topic 裏面啦。咁唔知大家有睇到嗰個poster 嘅時候咧，都知道我哋會講到財商教育咧，同埋個健康嘅家庭嘅關係係點樣喎？好啦，咁而家咧我就開始去講一講家庭嘅金錢觀先。咁好啦，咁而家啦，我都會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啦。咁大家有反應嘅都可以喺個 chat box 嗰度去留言啦，又或者係開聲去回答翻都可以嘅。就係當我去講到錢嘅時候，或者係當任何人去提及錢嘅時候，你嘅反應係啲乜嘢咧？而呢個反應咧係可以有分三個層次嘅。身體反應，例如係你會覺得手心冒汗，你會開始覺得頭暈，又或者係情緒反應，你會係覺得好焦慮、好緊張。我一諗到，誒，原來我手頭上我有啲債務，我已經係好hesitate 啦。又或者我第一個諗法係乜嘢咧？例如係我一講到錢嘅時候，有啲人就會有錢係唔係萬能，但係冇錢就萬萬不能啦。咁呢啲亦都係可能你第一嘅反應啦。又或者係可能有錢人嘅話咧，佢哋一定係透過唔同嘅即係可能唔恰當嘅手法去有錢嘅咁樣。咁呢一啲咧，亦都係有啲即係你對於金錢嘅諗法嚟嘅。咁好啦，咁我咧就見到咧，誒呢個係啊，阿 Sophia，我哋咧做過呢、一個網上呢個調查啦，好嘛？身體反應就打個一啦，情緒呢一個反應就打個二啦。咁啊，第一想法打個八啦，好啊好啊好嘛？咁你一二八都可以嘅，係啦。嗱，大家俾個反應我啊，係啦，你係邊樣反應先，定係全部都有反應嘅咧？哇！即刻有人反應啦！你睇下我哋即刻啲有反應。哦，二情有情緒反緒反應。應喎，可以打埋有啲咩情緒反應喎？例如你係跟進下俾我哋，你邊樣情緒啊？話發啊！誒，你個第一想法又係乜嘢咧？啊，呢個內外抗老啊，呢個啊非常好，呢個名改得係啦。係啦，你哋會有啲乜嘢嘅信念啊，或者係情緒出咗現咧？咁你都可以喺度打返。好啦，咁跟住啦，另外，咁我又再想訪問一下，呢一度邊度有冇小朋友嘅？咁你哋都可以打個五字啦。如果係啦，有小朋友嘅都可以即係試一下。誒，有小朋友嘅，好。咁作為家長嘅你哋，咁平時又點樣去同小朋友去溝通金錢呢一樣係啦，嘢？點同小朋友講錢咧？我唔知你哋啦，或者係即係你作為父母，又或者你上一代，即係可能係你仔女嘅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咁佢哋會唔會對你都有講過以下嘅一啲説話，例如係我屋企冇錢喎，又或者係錢係大人嘅嘢嚟㗎，大個先至學啦，或者係其實錢好難賺㗎，我要好辛苦咁樣去工作先有錢㗎。咁我媽咧就最常同我講咧就係阿女你慳啲使啦。哦，開樣嘅，係啦，我就比較特別嘅，我哋屋企咧就係第一次派零錢嗰陣時，我小學，佢哋就隨即咧就每人派本簿仔，即係話俾我聽，金錢係要管理嘅。唔該，你 mark 低晒你所有嘅支出。如果你今個月唔夠使，請你 present 呢本簿仔，證明你冇亂使，係啦，或者你要講一個理由，你要去點解咁樣？點解你唔可以喺
平常嘅零用錢嗰度賺到呢個錢，又或者你要買一件10蚊嘅嘢，原來你喺零用錢已經慳咗5蚊啦。你問我攞嗰5蚊，我可能會 OK。但係如果你零用錢1蚊都冇為呢樣嘢準備，而你問我攞10蚊咧，多數唔 OK。我屋企係有咁嘅規矩。誒，咁你屋企係由細個開始已經係啊係啊係。教導你財商呢一樣？佢冇教育，佢淨係話俾你聽咧，你嘅金錢係可以控制。但係呢個就已經係用行動。係啦，即係財商界別裏面啦，我會話係預算係啦嘅一個即係灌輸嚟嘅。對啦，所以係啦，最後咧，我妹就成為咗會計師。OK，好啦，咁咧，因為咧係啦，平時我哋嘅即係同小朋友嘅對話啦，咁不論係正面同埋負面都好啦，咁小朋友咧雖然可能佢喺未接受過一個可能學校裏面嘅教育啦，咁但係我哋講埋嘅嘢，其實佢聽咗咧，亦都有機會咧已經反映咗喺佢將來。我呢度插句嘴，我想問下大家咧，你哋覺得學校係有教育呢樣嘢噶嘛？各位家長，學校有冇教噶？其實嗱，以我所知咧，就學校喺常識科教部分，數學科教部分，但係啦，但係係唔係一個完整嘅系統咧？咁就即係我呢講。咁，我想問下各位家長嘅心目中，咁叫做有冇教？如果叫做有教打1，叫做冇教打2啊？係咯，我好唔好意思啊，我壓咗阿 Sophia 嗰個時間，我好 query 呢樣嘢。係有人話好，有人覺得有2，有1。非常好啊，多謝大家嘅反饋啊。我明啦。好，繼續，時間有限，唔好意思啊。冇問題。咁跟住啦，第3樣嘢啦，就係關於個家庭提供緊嘅一個金錢環境。咁到底你每一次可能同伴侶或者係同你嘅父母去溝通金錢嘅時候，你會係 A，你係好開心咁樣去分享啦，定係大部分嘅時間會係 B，一講到金錢咧就會鬧交噶啦。我屋企咧又即係細個嘅時候咧係偏向 B 嘅。係啦。我屋企一向都係 A 嘅。哇，咁你屋企所以咧你就會見得到啦，一個有財商嘅家庭咧，咁佢哋講錢嘅時候，其實就會係有一個正向嘅意圖啦。咁同埋即係個人長大咗之後咧，佢哋喺財務上面嘅 struggling 都會少好多。其實我哋係好細個就探討下，即係有咩揾錢嘅工具，譬如炒股票係咪可以炒啦？點樣投資外匯啦？咁樣咧就食飯講呢啲好過講人哋成績好，我成績唔好啦。咁我又想問下 Connie，咁你嘅父母係做啲咩職咧？我父母好簡單，我媽就係一個家庭主婦咯。佢負責炒。我負責炒股票同埋炒外匯。係啦。我爸爸係之前係做工程師嘅，後來就我喺大陸落，我哋成家都係咁落到嚟香港之後就做一啲比較辛苦嘅工作啦，因為接合唔到。不過佢都50歲退咗休啦，咁樣咯。咁佢哋點樣有呢一個概念去灌輸你？幾代前已經係噶啦。我哋幾代前已經係即係做投資啊，做生意。咁當然嗰啲係解放前嘅事啦。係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嘅傳統咧就係即係要學識呢啲嘢咯。因為錢唔一定係揾翻嚟嘅，錢係可以投資，係可以買樓、收租，各樣嘢都可以有錢嘅。所以錢咧並喺我哋屋企嘅嗰個意念裏邊咧，並唔係有錢定冇錢。而係你有幾多錢就過咁嘅生活。如果你好咗，即係個生活好咗啦，有錢啦，咁咪過再好啲嘅生活咯。佢為你提供一啲嘅支援，你咪可以再去揾一再好啲嘅生活咯。咁樣咯。俗稱睇餸食飯。係啊，就係咁樣咯。咁啱啱 Connie 咧，其實都講咗一句好重要嘅 point 啦，就係關於呢一個嘅概念啊，係由邊度嚟咧？其實佢係講緊由
好幾代之前已經係有呢一個嘅教育，一路慢慢落到嚟佢而家呢一代，可能甚至佢之後佢嘅下一代。咁我哋會見得到咧，其實我哋嘅金錢觀啦，即係作為我哋可能第一身家長，又或者係嚟緊我哋對住，即係我哋嘅。係啦，我哋作為一個個人啦，可能未有小朋友之前，咁你點樣去正視你自己嘅金錢觀，而你對於自己嘅金錢觀，你嗰個嘅察覺有幾大咧？其實亦都會好影響到你之後你點樣去對待你嘅金錢啦，甚至係你同金錢嘅關係啦，繼而呢一個亦都會影響到你同金錢嘅嗰個結果嘅，即係例如係你到底係會有儲蓄啊，定係你會識得點樣去再用錢揾錢啊？定係其實你可能有好多時候都會變咗做一個月光族，甚至係負債啊咁樣。咁好啦，跟住好啦，再下一頁啦，就係關於因為咧有好多時候咧啊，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 Netflix 一個叫做即係致富攻略，係啦，How to Get Rich 呢一套嘅劇集啦。咁有好多時候咧，佢都有提到咧，財務問題裏面咧係佔咗成個家庭係過一半嘅爭拗嘅原因，係啦。而喺亞洲嚟講咧，離婚率咧有70%咧，甚至係同金錢嘅衝突咧係有關係嘅。咁所以咧，我哋亦都會見得到啦。咁假如你作為父母嘅你哋，其實係同伴侶之間，你哋嘅金錢觀係假如有唔一致啦，又或者係收入上面有落差同埋分工合作嘅時候咧，其實亦都會有呢一啲嘅狀況咧係出現咗。而當你哋喺小朋友面前咧係有呢一啲嘅 argue 啦嘅時候咧，美國嘅即係有一個統計學家啦，咁佢做研究咧，呢一啲亦都係會造成，即使係小學都好啦，係為小朋友咧係造成一個財務創傷，而呢個財務創傷其實係會帶到佢做大人嘅時候，會變成一個嘅心理壓力，而係會影響到佢之後嘅一啲金錢行為咯。係啦，咁所以咧，我哋成日都會喺度諗，其實我哋嘅小朋友咁細個，係咪真係要咁快去俾佢接觸金錢呢一樣嘢，或者同佢講錢咧？甚至可能我哋喺學校裏面啊，我哋都冇一個嘅課堂係真係教啲小朋友點樣去管理金錢嘅時候，你唔好以為啲小朋友係唔識得錢，又或者係唔識得點樣去即係使用，因為我好相信嘅每一個人咧，佢都會有自己一個財商。但係我成日都會問嘅係，到底你呢一個嘅財商係一個有效嘅財商啊，定係一個無效嘅財商先？係啦。而小朋友咧，佢哋嘅學習咧，喺未有正規嘅教學之前咧，佢哋好多時候都係透過我哋嘅語言啦，透過我哋嘅反應啦，係學到咧點樣去同金錢去建立關係，或者係睇金錢呢一樣嘢嘅。咁所以有好多時，好似我啱啱有提到一啲嘅例子，你又或者你嘅父母會唔會都同你講過啊，屋企冇錢啊，或者賺錢好難啊，你一定要讀好啲書，咁你先至可以賺到高薪厚職啊。咁呢一啲咧，其實亦都會影響到佢之後嘅價值觀，咁樣去同係啦，即係同錢嘅關係咯。咁好啦，至於啦，我相信大家都有睇過《富爸爸窮爸爸》呢本書啦。咁其實裡面咧，亦都係有一句咧，佢講到咧，即係富有嘅人之所以富有，窮嘅人之所以會越窮咧，其實好大部分程度上面咧係嚟自於佢嘅原生家庭嘅，係啦。而佢哋父母點樣去對金錢呢一樣嘢去做了解，而去灌輸一個點樣嘅觀念俾佢咧，亦都會好影響嘅。而我哋亦都有個對比圖啦，就係富爸爸同爸爸，佢哋喺金錢觀上面咧，亦都會有好大嘅唔同嘅對比喎。例如佢哋對於學習上面啦，可能富爸爸就會話我哋要學習點樣去管理金錢，咁變相咧就知道金錢嘅運作之後咧，咁就可以讓金錢可以為我哋去工作啦。但係富爸爸可能窮爸爸可能倒翻轉，就係我哋要好努力咁樣去學習入到一間好嘅公司嘅時候咧。咁作為一個打工仔嘅形式去受薪咧，咁呢個咧反而係對於過往我諗學上好幾代嘅中國人都好啦，都係攞住呢一個嘅信念去教育啲小朋友嘅。
咁好啦，咁所以即係我哋可以好清楚咁樣睇到啦，其實係乜嘢導致貧富懸殊，甚至係乜嘢導致我哋同人，我哋人同金錢嘅關係咧，唔係關於個收入嘅高低，反而係一個理財嘅觀念同埋思維模式嘅唔一樣。我突然間諗起一個字叫跨代貧窮，係啦，原來個觀念咧係可以跨越幾代嘅，係啦，就係呢個觀念令到你有呢樣嘢。我多少少嘴啊，Sophie，我記得咧，我有一位朋友咧，佢係好特別嘅。因為我自己咧，我係好愛錢嘅。於是咧，我嘅屋企啦，同埋我即係嗰啲工作嘅地方咧，我就會擺晒嗰啲暴富就嚟有錢啦嗰啲咁樣咧，就圍繞住我有錢花，有幾多花叫有錢花咁樣喺我隔離左右嘅。咁咧，我有啲朋友就話：我覺得好即係唔好咯，講錢唔好咯，咁樣。咁我就覺得有乜問題咧？即係我由細到大，我哋屋企嘅氛圍就係成日講錢嘅，我哋會成日講錢，而呢啲錢係為我哋服務噶嘛，點解唔講啫？即係你講錢就等於你講下你個司機，你講下你個工人咁啫嘛，唔會有心理壓力噶。但係佢哋有。就特別係有陣時，我會睇一啲嘅博主啊嗰啲咧，佢哋改個名可能係有錢人咁咧，咁我就呢個好多好嘢睇嘅喎，我介紹呢個朋友，佢話唔得，佢改個咁嘅名，我唔想睇。佢哋係會咁，佢哋會覺得講錢好市儈。總之錢咧就等於某啲墮落嘅嘢。有錢人之所以有錢，一定係做咗啲唔好嘅嘢，所以佢比我有錢。即係佢哋係有好多好多嘅我唔能夠話係金錢嘅枷鎖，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道德嘅枷鎖。佢哋喺一個道德嘅制高點就係我點解咁清貧咧？因為我兩袖清風，我冇貪，我就所以先至兩袖清風。即係佢哋會有好多當然呢個亦都係我哋嘅文化傳承啦。因為我哋5000年嘅文化裏邊有好多歌頌嗰啲清官啊，歌頌嗰啲貧苦大眾嘅場景啦。咁但係歌頌有錢人好似冇乜。所以咧，佢哋對於呢一樣嘢咧，喺佢哋嘅心裏邊咧，係有一種嘅二元嘅分立咯，即係等於一定係咁噶啦，唔係咁就係另外一樣嘢，唔係正就係邪噶啦，佢哋唔會有灰色地帶，或者一個正義嘅人，但係佢又有錢，佢又接受唔到嘅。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咧，佢哋俾呢啲咁嘅觀念壓住咧，明明嗰個錢係佢理直氣壯可以攞咧，佢就冇攞啦，因為佢覺得佢寧願要個清高啦。咁樣，咁其實喺好多時間，我哋即係歲月都咁漫長啦，咁就會遇到一個又一個呢啲關口、呢啲選擇嘅時候咧，佢哋就不斷咁樣將自己扭曲咗去嗰個道德嗰個高位，佢要道德，佢唔要錢。但係其實呢樣嘢係咪對立嘅咧？其實真係唔係對立，其實真係唔係對立，唔係對立嘅。我想講少少啦，即係其實我哋可以從一個人點樣去提及錢呢一樣嘢，已經係好反映到佢家庭嘅狀況係點樣。我相信有好多嘅，即係我用你嘅個朋友去做一個例子啦。咁有好多時，點解佢會對錢咁抗拒？可能第一佢嘅家庭本身對於錢呢一樣嘢，佢已經係有好多嘅偏見。有好多嘅謬誤，咁就灌輸咗俾呢一個嘅你嘅朋友啦。咁所以變相有好多時候，佢冇辦法去見得到，正向嘅金錢觀對佢嚟講可以帶到啲乜嘢嘅好處。係啦。咁但係所以點解我會好想去透過教育呢一樣嘢，去俾啲小朋友去由細個開始去接觸一個正向嘅金錢觀。即係你可以想象一下，假如一個小朋友就係一張白紙嘅時候，咁你到底係將呢一張嘅白紙交去一個識得點樣去管理金錢，又或者係識得點樣去正向咁樣睇金錢嘅人，去話俾佢知，其實我可以透過金錢呢一樣嘢，我去表達我對於某個人佢服務咗我嘅一個感恩。又或者我可以透過嗰個叫咩咧？或者突然間錄唔到機，將佢點樣表象化去表達？
嗰樣嘢咧？係係咯，又或者係嗰個正向嘅誒，應該點樣講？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咧，對於辛勤勞動咧，係好渲染到講得好好啊！即係啊，你係咪好勤力啊？你係咪好刻苦啊？其實某個程度上呢一樣嘢，我同屋企人都傾過好多次，就係苦係咪一定要吃嘅咧？係咪一定要吃得苦中苦先至去到人上人？邊個擔保嘅咧？咁所以係唔係我可以，即係譬如好似我咁，我作為一個例子啦，我係一個做家務非常之理氣嘅人，所以我永遠咧，我一個人住咧，我都係請姐姐嚟做家務嘅，一定係請姐姐嘅，如果唔係我家務係要唔得噶啦咁。咁但係你問我有冇咁嘅需要，係冇嘅，因為我一個人，你話我整得幾污糟咯，我甚至即係煮飯都唔多煮啦。但係我屋企人咧係好支持我咁做，佢知道我將我嘅弱點揾人嚟替代咗。係啦，我哋屋企人都係咁樣嘅，我唔得嘅嘢咧，我都會接受我自己唔得嘅，然後我將呢樣唔得嘅嘢判出去，然後我就做我得嘅嘢，做嗰啲我得心應手，我做得好嘅嘢，然後咁我咪揾更多嘅錢咯，因為嗰度係值錢啊嘛，係啦，而你將你嘅時間，係啦，時間其實你都係你嘅資源嚟，係啦，去留翻去俾自己，係啦，將你嘅唔擅長嘅嘢就即係用金錢嘅形式用錢俾人做，咁嗰個係專業人士嚟噶嘛，佢一定做得比我好嘅，所以佢係值呢個價嘅。咁而佢服務咗我，就令到我更值我做緊嗰樣嘢個價咯。即係呢個係一個係我哋係群體動物嚟嘅，所以咧係每一個人其實往少咗睇咧，即係Michael 咁睇咧，呢個係一個將自己屋企嘅嘢嘅分配做啦。往大嘅睇，咁你而家係講緊工業全球化、商業全球都係嗰個理念嚟㗎嚇做呢、一個工業嘅國家，咁佢咪做工業咯，然後做其他嘅國家喺度互補，其實係同一個理念嚟嘅喎。咁我哋生活喺同一個社會，咁其實係冇問題㗎。係啊，咁所以啱啱 Connie 就示範咗個好嘅例子，就係你點樣去用金錢變成一個嘅感恩嘅方式去俾一個即係服務咗你嘅一個人。另外就係啦，即係假如我哋嘅小朋友係俾咗即係例如一個富豪咁樣去教育嘅時候，我相信佢哋可能將來嘅生活亦都係會可以透過金錢呢一樣去令到佢嘅夢想可以實現。係啊。係啊，又或者係推動佢一個即係自我實現嘅一個。另外，我又想講多個嘴，因為金錢嘅取向咧，或者點樣用錢啊，或者都比較複雜。但係佢萬變不離其宗咧，係關於選擇。誒，當個小朋友由細對金錢佢已經有一個掌控嘅能力啦，咁即係佢有一個選擇嘅能力。到佢慢慢長大嘅時候，有好多嘅誘惑啦，有好多嘅人想去控制佢啦，或者係去支配佢咧，就冇咁容易啦。因為佢係識得選擇嘅。我俾一個實際嘅例子啊，因為我有個外甥女，咁我會譬如咁講，我帶佢行過一間蛋糕店，啲蛋糕好靚，我好想買嚟食，係我，跟住我就會同佢講，我話嗱，首先咧就係我得一個錢，你哋只可以揀一個，只可以揀一個，然後你哋去揀，揀咗就自己去買，你要學曉選擇，一定要學曉放棄，放棄嗰啲對你唔咩咁，唔係咁有用嘅嘢，然後再珍惜你自己揀嗰個嘢，因為你要為你嘅選擇付出代價噶嘛，有個後果你自己食咗佢啊嘛，然後去行使你嘅金錢，你自己行埋去講呢件事情，同嗰個店員講呢件事情，然後我先去俾錢，即係咁佢就會參與咗呢個環境之下。之後咧，譬如咁講，佢要買乜嘢咧，我永遠都有得揀嘅。機會成本咯，係啦，咁佢就由細到大，你同佢講機會成本，佢係唔明㗎。但係如果你每一日都同佢過咗呢個生活咧，到佢大個嘅時候，佢面對呢啲嘢，佢一啲都唔驚。因為我發現有好多即係嚟到我哋心理輔導房嘅朋友仔咧，好多時候都係佢已經夠大個啦，但係原來佢去面對呢啲咁簡單嘅事情，佢都係驚。佢都係混亂，佢會唔好意思。當嗰個嘢係朋友介紹嘅，佢就唔好意思推，於是買到成手都係冇用嘅。
然後佢就跌咗落一個後悔啦、焦慮啦、一冷坑咁大堆嘅情緒裏邊。咁所以咧就要俾錢嚟睇我啦。咁係嗱，對個金錢有幾大嘅傷害咧？咁所以咧，某程度上，我覺得呢件事咧可以好簡單，亦都可以講到好複雜。佢的確係影響緊我哋嘅成長。而且我都想講，即係我哋每一日都使用緊金錢啦。咁呢一樣嘢基本上係我哋嘅必需品啦，呢個毋庸置疑啦，係咪？咁既然呢一個係我哋嘅必需品嘅時候，咁點解我哋要抗拒去提及我哋嘅必需品咧？咁同埋再加上就係、即係我又翻返去啱啱嗰個 topic 就係、咁我哋即係教育都有正反啦。咁如果我哋唔俾小朋友由從細開始去接觸呢一樣嘢嘅時候，其實個社會甚至係電視嘅廣告，佢每一日都係用緊唔同嘅方式教育緊你嘅小朋友。係啦，咁到底你要擺去一個即係有意識地擺去一個正向金錢觀嘅一個環境嗰度，俾佢去學習呢一件事，定係由得佢喺慢慢成長嘅過程裏面，不論係佢父母啦，或者係佢同學啦，或者係佢老師啦，甚至佢成個佢可以接觸到嘅任何媒體啦，去教育佢，你會想透過邊一個嘅途徑俾佢去學習到咧？咁呢個其實我覺得都好多嘅家長係需要反思嘅，係啦。咁所以啦，咁翻返嚟啦，我哋個教育咧係啦，金錢教育咧其實就要由家庭去開始。咁我亦都講一講，其實乜嘢係財商先？因為我相信有好多人咧，佢哋即係咁聽到我哋講財商係啦，但係金錢觀，咁其實係啲乜嘢嚟嘅咧？咁我都可以略略咁樣講少少啦。其實財商呢樣嘢咧，已經係即係換咗係同智商啦，同埋情商三個可以或缺嘅生活素，即係嘅素質嚟嘅。咁簡單嚟講咧，有個定義嘅就係一個人認識金錢同埋駕馭金錢嘅能力。咁但係咧，我再一個用一個好簡單嘅比喻去俾大家去了解咧，其實就好似一個 pizza。咁每一個人都會有唔同嘅口味去中意啦。例如我中意食菠蘿味嘅 pizza，咁可能有啲人係中意食素嘅。咁我哋有好多時候都會按照唔同嘅口味去揀唔同嘅 topping 嘅時候，就正如我哋會按住我哋唔同嘅風險承受能力啦，又或者係一啲對於金錢嘅認識咧，去揀唔同嘅一啲嘅工具去幫助自己。但係個重點係，其實我哋有好多時候面對選擇工具嘅前提，我哋有冇一啲嘅即係 back up 去襯托住我哋自己？而呢啲 back up 係乜嘢咧？即係你會見得到呢三個 pizza 裏邊有好一件嘢係必須要有，但係佢未有嘅嗰樣嘢係我記得到。係咯，係你覺得係 Connie 你覺得係乜嘢？即係呢啲 topping 缺乏咗，我覺得缺乏咗啲乜嘢？我覺得咧一個pizza 咧最緊要有個餅底啦。係啊，我記得到呢三個 pizza 啦，其實都係冇咗個餅底，而呢個餅底咧，其實我就會形容佢就係財商嘅最基礎，你需要知道嘅就係一啲對於金錢嘅正向嘅思維、價值觀同埋知識。我就好比即係餅底裏面嘅水、麵粉同埋鹽。咁我哋咧作為導師咧，就係教，不論係小朋友又好，或者家長都好，點樣去猜好呢一個餅底。咁令到你有唔同嘅工具俾你嘅時候，你都可以學得。係啊，係啦。咁至於啦，可能有好多嘅家長會問：咁其實我而家真係未有財商嘅情況之下，我要點樣去開始去接觸或者係學習咧？咁我都有三個小 tips 啦，咁樣提供俾大家嘅。咁就係對，即係第一啦，要提高對金錢信念嘅覺察先，因為有好多時候我哋我相信即係做心理學或者係做教育嘅，有好多時候都會好同意嘅。我哋喺未有覺察之前咧，我哋冇辦法做任何嘅改變。我哋必須要對於我哋嘅信念，我哋對於我哋自己嘅行為，我哋情緒有覺察，咁我哋先至可以去對症下藥，去做一啲嘅調整。係啦，咁同埋啦，有好多好似我哋過往會唔會有啲負面嘅形容，不論係對於富人又好，或者係對於金錢又好，咁我哋
可能有好多時想衝口而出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可以截停咗我哋自己先咧？係啦，避免咗呢一樣嘢去從我哋嘅口裏面表達，反而我哋倒翻轉，我哋思考翻，到底呢一句嘢係咪真嘅咧？我哋身邊有冇人係倒翻轉嘅 situation 去表現一個唔一樣嘅結果咧？即係例如可能我有好似啱啱嗰個例子就係、我覺得我需要好清高，所以咧我就純貢獻嘅啫，我人哋俾嘢我咧我都唔會接收嘅。同埋佢哋接收得唔理直氣壯咯，嗯即係我就會好啊，我幫你做呢樣嘢，幫你簽個欠單先啦。嗯但係我係會㗎，你可以欠今次即係我哋喺同事嗰度咧，因為我自己以前做 HR 嘅，嗯咁就有好多時候咧係可以幫同事做啲額外嘢，咁就睇我哋心情啦。咁樣，咁但係咧，譬如咁講，你到呢個灰色地帶咧，你幫唔幫手做咧？咁有好多朋友咧，即係譬如我哋做 HR 或者 admin 都係一啲服務內部服務性嘅行業啦。咁你可以服務到去邊個位，好難界定噶嘛。咁就有啲好多同事咧都係備受傷害啊，因為就覺得點解我要做呢啲嘢？我又好似唔係我嘅工作喎，但係我亦都可以做埋喎。咁人哋劈俾我點啊？咁就永遠就上升到去我嘅高度。咁我就會同佢講，我話嗱，首先咧，你所有嘅嘢，雖然你話係用錢去衡量，但係都係一啲能量或者一啲有價值嘅嘢嚟噶嘛。當你付出要有價值嘅嘢，就要相對嘅回報。如果唔係呢件嘢咧，就好廉價啦。同埋你會內耗咯，係啦，因為好多時候咧，就係我哋想問人攞翻一啲嘢，我覺得我唔抵啦，我應該要相應嘅回報呢件事情咧，就當然我哋直白啲講就錢啦，但係實際上就係對我嘅公唔公平啊，同埋自我價值嘅認係啊，同。自我價值嘅認同啦。好啦，咁如果有好多人對錢係好尷尬嘅，覺得個唔想面對錢嘅時候，呢啲人咧係唔會理直氣壯咁為自己爭取利益㗎。佢哋會睇下佢識唔識做啦。咁佢唔識做咧，邊個會識做咧？我永遠都話唔會有人識做嘅。當你講就唔會有人識做，係啦。咁到嗰個人唔識做嘅時候，你就暗暗地受咗傷害。係啦，即係你可以擺明車馬，咁啊擺明車馬會唔會好尷尬得罪人咧？擺明車馬先唔得罪人，因為你俾得起呢個價值，你就叫我做；俾唔起就唔好叫，就唔好欠。即係我永遠都覺得數要清嘅。我哋屋企係我哋屋企有個格言嘅，就係親兄弟明計數，日日都計嘅。我可以話我呢餐我請，但係唔可以你奉旨要我俾錢。就係咁樣，咁所以咧，有好多時候咧，對嗰個自我價值啦、自我認同啦，甚至自我成長，因為你要成長，你要資源㗎，你如果唔伸手攞，邊個資源有得成長？係啊，梗係人哋成長啦，仲你成長，你唔可以齋付出，但係唔收。係啊，即係我哋係人，每個人都有人性。如果有1蚊擺喺你同我中間 Sophia，我就希望呢1蚊等落我袋，呢個係好正常嘅，係嘛？咁點解？如果我攞咗1蚊？或者我攞咗呢100蚊，我今日就食餐好嘅，聽日我就生多幾 kg 肉咁樣。咁呢個肉係生喺我身度，唔係生喺 Sophia 你嗰度噶嘛，係嘛？或者我即刻買咗個保養品咁樣，我即刻聰明咗。點解唔係我聰明啊？梗係我聰明啦，係嘛？我就唔會放棄。如果你唔好意思同我爭呢1蚊，咁咪我嘅咯，係咪啊？但係你好意思同我爭，我仲尊重你係我嘅對手喎。原來你會出聲㗎，我就唔好意思侵吞你嗰1蚊啦，咁樣或者評分咯，仲有係啦，評分啦，咁我哋咪 friend 咗咯，因為我哋有共同分過1蚊所以有好多時候講錢唔係淨係講唔講錢，而係講咗之後佢有其他引起嘅好處㗎喎。冇錯，而且呢一個即係點解我會叫做金錢觀，其實係亦都係反映緊你背後嘅嗰個價值觀，你對於自己點樣睇啦？你對於作為自己爭取利益呢一樣嘢，又係一個點樣嘅取態啦？係啊，呢一樣嘢其實都好，即係透過可能金錢只不過係你個表象嚟，咁但係你點樣反映到你自己嘅價值觀咧？其實係反而呢一樣嘢係我哋財商教育裏面係教緊或者係教育緊嘅嘢。一個金錢觀正確同埋強嘅人咧，佢其實係好受歡迎。
嗯，例如我，我好多朋友咧，之所以成日揾我出去咧，就係、當佢哋要，譬如餐廳嗰度可以要攞額外嘅嘢啊，或者我有冇嘢送呢啲嘢咧，你永遠有我出聲，係你最咁出聲，係最咁出聲，仲要理直氣壯咁樣出聲，咁嗯，佢哋就會覺得，我唔係貪人啲嘢，係我理直氣壯有嘅，但係佢哋又唔使出聲，佢企喺我後邊得噶啦，咁樣呢個咧一陣間去到財商嘅時候咧，都可以再翻返嚟，係啦，再分享一下。咁另外第三樣啦，就係我哋作為父母都要先記帳先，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如果唔記帳嘅話咧，你基本上連支出同埋收入或者你使咗啲咩錢，你係唔知噶。冇錯啊，咁所以即係假如你可能而家已經係面對緊財務困難嘅時候，其實你揾 professional 你幫你去做一個整合或者做規劃，你都係要知道自己本帳簿裏面每一條數係嗰個出入係要點樣，所以其實係要清楚你自己嘅嗰個金錢嘅狀態，其實都好緊要。咁呢個亦都係教育我哋嘅小朋友啦，係一個好好嘅即係作為榜樣嘅一個行動嚟嘅。咁好啦，至於兒童財商啦，咁當然啦，好似啱啱Connie 嘅嗰個例子啦，咁就非常之好。即係到底你會想你嘅小朋友可以好似 Connie 咁樣，即係大個咗係理直氣壯咁同你去講金錢嘅，又或者係令到自己唔蝕底嘅，即係唔會係讓自己處於一個內耗嘅狀態或者壓迫啊，受即係所謂嘅抑鬱啦，就係 depression 啊嘛，咁咪俾人 suppress 咗，就係撳咗。咁你長期地覺得自己受壓抑、受迫害咁樣，咁你咪長期就會重複住呢啲咁嘅行為模式咯。冇錯啊，其實即係點解我哋成日都會講話金錢亦都係而家現代人一個慢性壓力嘅一個來源。其實就係因為佢哋冇一個正確嘅金錢觀嘅時候，咁佢哋反而有好多時都會令到自己處於一個內耗嘅狀態下面，咁所以會有一個即係有 anxiety 啊。stress 啊呢啲狀況出現。其實我覺得呢個世界咧就分錢解決到嘅問題同埋錢解決唔到嘅問題。咁如果錢能夠解決嘅問題，咁你就係負責去揾錢去解決問題啫。咁嗰個問題係 easy 好多嘅，係啦。咁錢解決唔到就可以俾多啲你嘅精力落去咯，係啦，就係咁。所以錢係為你服務嘅。呢個絕對非常之同意，係啦。咁對於教育仔女啦，咁我又有三個 tips 啦。咁當然啦，好似啱啱咁我哋啦，理直氣壯咁樣係同大家討論金錢呢個話題啦，非常之必要啦喺屋企裏面。咁另外啦，亦都我哋要作為家長有意識咁樣去同小朋友講，即係金錢呢一樣嘢。即係例如有好多時候，我知道有好多嘅小朋友佢哋好想要一啲嘢，佢哋都會問：誒我可唔可以買啊？咁然之後有好多嘅家長可能第一反應就係我哋冇錢啊，或者你哋屋企已經有啦，唔需要啦，唔好買呢一樣嘢啦。我哋會唔會倒翻轉可以有一個正向嘅句子，例如係我哋而家呢一刻未有呢一個預算，咁但係我未有呢一刻未有呢個預算啫，我唔代表我未來冇呢個預算噶嘛。咁我呢個預算點樣嚟啊？咁咪就係由規劃分配嗰度做嚟嘅咯。咁所以呢一樣嘢亦都變成咗一樣我哋本身控制唔到嘅嘢，倒翻轉有意識咁樣，我哋可以控制到，我哋可以規劃，我哋將來又幾時可以有呢件嘅物品可以買得到翻嚟咧？又或者係啦，咁所以咧，再下一步咧，我哋好緊要嘅就係我哋要教小朋友開始去做規劃、分配、實踐同埋去反思。即使係我哋唔好話小朋友啦，即係大人，我哋都經常會做一啲錯誤嘅金錢嘅決定啦。咁但係即使要做咗錯誤嘅金錢決定嘅時候，我哋可唔可以透過呢一啲嘅經驗去 review 翻我哋下一次點樣去避免咧？咁呢啲咧反而係由細個開始教嘅時候咧，機會成本咧反而係低好多嘅。係啦，我哋唔好讓小朋友去即係唔犯錯，反而係俾佢細個嘅時候犯多啲錯。我哋屋企就特別彰顯咗個後果。我哋就通常譬如我要買呢個玩具，咁我媽媽就會同我講：呢個玩具等於洗3次廁所，洗5次碗，加埋咁。
咁你做晒咯，咪買咯，嗯，即係會有㗎咁樣。開始 Q 我哋啦，死啦！太豐富啦，我哋繼續啦。係啊。嗱，咁所以講到分配嗰度啦，下面你會見到有4個詞間啦，就儲蓄、消費、分享、投資嘅詞間。咁當然啦，唔同年齡咧，其實我哋都會有唔同嘅分配比例。咁呢一個我哋礙於時間啦，咁我哋可能今日咧就分享唔到啦。咁但係咧，呢個我哋嘅短片我哋係啦，略俾你哋去知道6歲以前嘅小朋友咧，我哋就可以將5蚊、4蚊同埋1蚊咧分別去放喺唔同嘅詞間裏面。我做咗少少先。大家咧，雖然咧我哋俾人 Q 啦，又話我哋咧over time，但係咧唔好走住啊，等緊阿 Sophia 有嘢派啊，有嘢派下啊，繼續。OK，好，咁所以啦，呢度就係講緊有一啲即係金錢教育嘅歷史啦。咁就係其實呢一樣嘢可能係香港或者亞洲嚟講一個非常之新嘅一個概念，但係其實喺歐美呢一啲嘅國家，講緊20年前已經係即係提倡緊，甚至已經開始去入學校。咁當然香港都唔遲嘅，咁2023年嘅時候已經係慢慢將呢一樣嘢去推廣。咁所以我哋既然有呢個機會嘅時候，我哋係咪都要及早嘅俾小朋友去接觸一個正確嘅金錢觀念，係俾個社會或者係俾身邊唔同嘅人，你都唔知嗰個對方講同你個小朋友會灌輸啲乜嘢嘅。咁但係知道有一個人係可以有規模咁樣或者有系統咁樣教育嘅時候，咁會唔會俾佢去有一個機會去學習到兒童財商呢件事咧？而財務健康啦，其實唔係單單係即係呢個係一個小總結啦。咁財務健康唔係單單係銀行裏面嘅數字，而係你點樣去讓到家庭嘅成員都可以有自信咁樣去溝通呢件事啦，同埋呢個係一個人生嘅選擇權啊。係啊，即係有好多時候一個有正向金錢觀嘅家庭，佢哋嘅選擇權上面亦都會有多好多。咁另外亦都係見到希望，即係好似我啱啱有提及過啦。其實今次我哋唔係淨係幫助到我哋生存，反而係有啲夢想上面佢都可以幫我哋去實現。呢一個係將來我哋見到夢想嘅一個基石咯。咁好啦，跟住咧，派嘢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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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真係派嘢啦。咁就係咧，我哋11月8號啦，亦都係同咗全康呢邊咧去一齊去夾咗一次嘅桌遊嘅體驗日。咁就會喺全康嘅情緒治療綜合中心呢一度咧去舉行嘅。咁就個時間咧會係3點到4點半啦。咁我啱啱咧有提到好多唔同嘅評估啦，例如係關於家庭嘅財商評估，又或者係一個財務即係理財嘅模式。咁其實我哋都即係學院都有一個嘅一系列嘅評估咧，係可以俾大家做翻嘅。咁同埋我自己都develop 咗一個嘅兒童嘅財商字典啊，即係等啲小朋友咧可以由細細個已經知道，其實呢個字係咩嚟㗎？個定義係乜嘢啊？等佢有概念，即係可能呢一刻佢未明，但係知道咗先。Sophia，我又有興趣，呢個咧係咪每一個人嚟？因為每一個家庭都係特別嘅，每一個人都係特別嘅。咁你呢啲咁嘅測試咧出嚟嗰個嗰個回收咧，對住你每一個家庭，你係咪會個別會同佢哋解釋下，定係會點㗎？會個別同佢哋解釋咁幾好喎！即係每一個人都係有佢唔同嘅情況，你都可以將佢哋 modify 到佢可以用。OK，冇錯。同埋我覺得即係我諗，即係啱啱講到國策，其實每一個家庭都要先知道自己個位置喺邊度先，咁我哋先至可以再下一步去睇下點樣去修正有呢個狀況。係，咁所以評估緊。咁你可以有錢，同埋可以更有錢噶嘛？係啦，冇錯啦。咁咧呢一個嘅評估啦，咁我哋就開放俾10個 family 嘅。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又或者係之後即係嚟緊。係啦，嗱，我又好理直氣壯咁同阿 Sophia 伸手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好多朋友支持我哋啦，係咪先？咁可唔可以咧？我哋循住我哋今日專家傾下偈呢個途徑報名嘅，即係用 WhatsApp 等間嚟聯絡我哋話要報名嘅朋友咧，我哋就同佢排先，因為得10個啊嘛。咁樣咧，又或者咧
就睇下快唔快啦。如果你話啊，我嗰日唔得閒喎，我咧就幫我個 friend 報名，咁佢都可以用你呢一個 quota 嘅。咁好唔好啊？可以啊，係啦，你睇我幾理直氣壯。係自己幫自己爭取啊。係啦，咁即刻爭取咗先啦，係咪先？咁記得啦，大家，因為咧，大家嗰個網名咧，我哋揾唔到你係邊個㗎？大家如果要報名咧，就係主動聯絡我哋全康，咁然後交低你嘅資料，然後我哋安排你嚟，俾咗錢，安排俾咗錢先至落訂㗎嚇。如果唔係，到時有人就搶咗個位㗎啦。係啦，咁咧就你包咗一個小朋友同一個家長。我自己覺得啦嚇，即係我嘅國策咧，就係最好家長加埋小朋友啦。一齊係啦，一齊了解，一定要咁樣。咁呢個領域，我覺得佢雖然係新啊，但係佢其實係解決緊我哋一路以嚟都冇唔敢面對或者即係唔願意面對嘅一個範圍嘅一個問題。其實我都一路以嚟有一個覺察，就係特別喺亞洲地區啦，即係金錢呢一樣嘢好似一個禁忌咁樣。係啊，佛地魔嚟嘅，我哋唔好提佢。但係即係喺亞洲，唔係喺其他西方嘅國家，呢一樣嘢反而係一個開放。錢你要嗌多佢多啲啊！你嗌下佢咪點講啊？佢咪話到咁咯，係咪？係啊，就唔好嗌咁多啦。你真係驚佢話到㗎，所以錢要嗌多啲，要多啲。係啦，咁所以咧就要改一改口頭禪，冇錢啊，冇窮啊嗰啲唔講啦。有啦有啦，真係有啦。有啦，我哋會越來越豐盛嘅，越來越富足嘅。係啦，咁樣好。咦，睇下先啊！同事 Q 我唔緊要，我再掠多15分鐘得唔得？哎呀，有人入咗手啦，好嘢！咁好，我哋出翻去見翻我哋個靚樣先。好，係啦，就到問問題嘅時間。有冇人問過問題？而家可以打㗎喎，有咩問題好打㗎喎，大家吓。係啦，好嗱，大家咧雖然咧就都比較嬌羞少少嚇，怕醜咁但係我手頭上已經有準備，好多人咧之前已經問咗嘢啦。咁好啦，嗱我就代替大家咧就問一問阿 Sophia 啦。第一個問題啊，喺屋企裏邊點樣同個小朋友講呢個話題？要注意啲乜嘢，或者用乜嘢態度講呢個錢嘅問題咧？我諗其實如果要講到錢呢一個話題咧，都唔難去揾 topic 嘅。首先啦，當小朋友個年紀越大，佢可能身邊嘅同學仔或者朋友仔已經開始去提到零用錢或者係要買物嘅時候，其實呢一個已經係當佢一開口同你講提錢，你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機會去同佢講翻錢。係啦。咁同埋假如如果你話係再細個啲嘅小朋友，例如係3、4歲或者係5、6歲嘅時候咧，新年啦，又或者係佢哋生日啦，又或者係佢一啲嘅特別節日，佢可能會收到親戚或者係父母嘅錢嘅時候咧，咁你都可以去作為一個機會去同佢哋去分享，即係關於你點樣去管理啦，點樣去規劃啦，點樣去做分配啦，係啦，嘅啲嘅話題嘅。我要分享下我屋企嘅，我哋屋企咧就係咁樣嘅。我哋教加減數嗰陣時咧，就帶個小朋友去餐廳食嘢，就叫佢計今日要俾幾多錢，係嘛？計啱數先走，計唔啱咧就坐喺度計到啱為止。係日常生活唔同嘅環境啦，係啦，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計。例如去 supermarket 買嘢啦，就話我今日咧買零食，嗱我用50蚊買零食俾你，咁你夾，咁佢就會自己去睇咗牌啦，然後自己去計數啦，咁樣，咁咧就個數學成績會好啲嘅，係啦咁樣。同埋呢一樣嘢都要多做，即係帶多啲小朋友出去唔同嘅場景裏面，等佢哋可以接觸到金錢呢樣嘢，或者可能你平時行過銀行，你見到有啲數字喎，有啲可能有個 mon 跳下跳下，你都可以已經係提到，其實呢一個係關於股票喎，呢個關於投資喎，又或者係其實 ATM 係有啲咩用㗎，又或者係銀行嘅存在係為咁佢唔止數學科好，佢常識科都好咗啦。係啊。
係啦。另外咧就係、我哋可以傾下，譬如佢哋中意食雪糕啊嘛，但係呢個雪糕店一個雪糕20蚊，嗰、個雪糕店一個雪糕50蚊，就問下佢，喂，都係雪糕，你覺得咧咁樣爭好遠噶喎？點解嘅？咁佢咧就開始同佢講，呢個好食啲喎，呢個味我中意士多啤梨嗰度又冇啊嘛，咁繼而佢嗰個表達能力就會好咗啦。冇錯。係啦，所以講錢啊，可以訓練好多嘢。嗯，表達係能力同埋分析能力、係啦。綜合能力都係可以同埋表達自我嗰個能力嘅，因為你唔會同佢講話，因為呢個50蚊我唔買，因為嗰個20蚊我先至買。你係兩個你都可以買嘅。翻咗我試過㗎，我帶個外甥女去兩度啦，佢就話呢個50蚊冇20蚊咁好食，我覺得以後唔好買50蚊，我要買對20蚊。咁咧係啦，咁樣係啦，咁嗱呢一樣嘢好緊要。到佢長大咗嘅時候，有人同佢講：哎呀，你要戴一個名牌嘅手袋，定係一個普通嘅手袋？對佢嚟講冇一個心理壓力，冇話有錢定冇錢。而家有好多人就話：啊，佢用咗好多錢去買名牌嘢啊，各樣嘢嗰啲後生女啊嗰啲咧，咁佢就唔會啦，因為點解咧？佢試過啦，佢要嘅係一個佢中意嘅實用嘅袋，唔係佢傷咗一個牌子。係啦，呢啲咧就成日我哋話好難去扭轉嗰啲什麼物質主義啊嗰啲，唔會難扭轉嘅，就係、是、佢有冇咁嘅需要。如果個牌子係佢融入一個團體嘅一個敲門磚，個個都用嗰個牌子，咁冇問題。因為佢係有佢嘅用處，而唔係其實冇咁嘅需要，係就為咗個牌子擺多咗好多錢喺度，咁係好戇居嘅一回事。冇錯，係咁樣咯。所以咧，其實咧講錢咧係可以五花八門噶喎。係啊，同埋都可以鍛鍊到小朋友好多唔同嘅soft skills 上。係啦，嗰個技能啊，咁樣你就發現你個小朋友好聰明，佢似你，佢生得似你，所以佢聰明啦，咁樣。咁樣好。下一個咧就話點樣教個小朋友有關儲蓄咯？咁小朋友有錢佢咪使咯，下個月你咪又俾零用錢啦。咁點解要儲蓄啫？好。咁呢個咧就同我哋11月8號嘅嗰個咧桌遊日咧就非常之有關啦。因為咧我哋喺財商裏面啦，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概念要教小朋友嘅，就係關於分離戶口啊。即係我哋點樣去為每一蚊去定義佢哋嘅功能係啲乜嘢，同埋我哋點樣去做翻唔同嘅分配。因為有好多時候啲家長即係可能當成年人啦，有好多時都係我一嚿人工你入咗銀行戶口裡面，咁我不論係儲蓄又好，或者係消費又好，或者係投資又好，或者旅行乜乜卡哩卡啦嘢，全部都係嗰嚿錢，但係其實佢哋從來都冇做過任何嘅分配，或者冇做過預算規劃嘅。咁呢一個咧，我哋就會由即係小朋友開始啦，就教佢點樣去按比例咁樣擺喺唔同嘅戶口裏面。咁變相咧，你又唔會令到佢冇即係淨係儲蓄就冇得消費，又或者佢消費完啦冇錢去儲蓄，因為我哋係一定係按比例咁樣去做翻一個嘅分配規劃。係啦。好啦，咁佢由幾歲開始就已經有儲蓄啦？咁啊幾完美咧？嗱，如果由幾歲開始嘅話咧，我會話6歲開始，即係基本上個小朋友啦，識得1至10，即係基本數學，開始就已經可以去認嗰張錢係嘛？係啦，如果係認錢嘅話，其實我反而係由3歲開始就已經可以去學習到，即係因為你係認識開始嘛，所有嘢都係，即係好似語言咁樣，你都會由波波波波開始。咁大家對嗰個小朋友嗰啲咧利是錢會點啊？我哋屋企好特別嘅，我哋屋企會俾翻你自己數下嘅，但係拎翻嚟我度等。咁你就數到好有滿足啊！好多錢啦，好多錢啦，係我嘅咁樣，跟住等翻阿媽。我都係嘅，我都會數嘅。跟住咧，我就會揾張紙 mark 翻，我到底今年嘅利是錢我有幾多？然之後咧，我就會叫我媽幫我放入去銀行嗰度。係啊。咁但係我一定會知道我裏面有幾多錢。Sophie，你覺唔覺得富裕係一種感覺㗎？佢其實唔關嗰個數字事，就你攞住嗰啲錢數完，你就已經有一個好富足嘅感覺。呢個我絕對同意，因為
我記得有過去啦，有一個嘅study 係講緊，其實每一個人佢哋嗰個月收入係去到點樣嘅時候為之佢嗰個生活嘅滿足感嘅最高峰咧，其實係講緊4萬幾㗎啦。基本上你每一個人，即係可能你個月收入係高過4萬幾，你唔會因為你個錢多咗而係會令到你更加開心咗。唔會㗎，係啊，係啊，但係你感覺自己有錢係一個好開心嘅事情，係啦。咁所以即係對於又係講翻啦，覺察你到底覺唔覺得自己有錢？有冇覺察到自己對於金錢嘅嗰個諗法係啲乜嘢咧？我到底一路都覺得自己好匱乏啦，所以我要不斷咁樣追錢啦，定係其實我夠㗎啦，係啦係啦，只不過啲錢中意揾我啫，係咪啊？多謝你啊！我問完最後一個問題啊，同事又 Q 我啦，開始整一個顏色過嚟啦。好，個人嘅金錢觀念係點樣形成？哇！呢個問題好大，點樣影響喺家庭中嘅財務健康啊？我俾1分鐘你啊，sorry 啊，我哋而家個時間真係好匱乏啊，終於啦，係請。咁我哋嘅個人嘅財嘅金錢嘅觀念啊，係點樣形成啊？金錢觀念咧，其實我哋係即係由細到大啦，好似我啱啱咁樣有提及過啦，就係接觸唔同嘅人，你唔同嘅環境俾你嘅一啲嘅信息，俾你哋嘅一啲嘅教育，咁你要將你自己處於邊一個環境裏面咧，其實就會好影響到你即係往後啦嘅一啲嘅即係財務規劃。例如唔知你哋有冇聽過5日平均值理論啦？就係講緊當你最常接觸嘅嗰5個人，佢哋嘅月收入其實就係除翻開，可能就同你差唔多啦。係啦，咁到底你係放喺一個即係好匱乏心態嘅環境裏面啦，定係一個好豐盛環境裏面咧？咁呢個其實亦都會好影響到你自己對於金錢嘅睇法嘅。跟住另外第二係點樣影響家庭嘅財務健康啊？其實我有一個好大嘅問題，俾我問埋下同事啊。一個小朋友啦，喺個家庭裏邊，小朋友就係即係比較影響力低嗰個。咁佢嘅呢一個財商會唔會影響到整個家庭嘅財務嘅嗰個健康或者個情況嘅咧？絕對係有可能嘅。假如嗱，呢個係真人真事嚟嘅。父母係冇接受過財商教育，而個小朋友咧係上咗嘅堂。咁跟住咧，佢有一次開學嘅時候咧，咁佢嘅父母就帶咗佢去鞋鋪嗰度買鞋啦，因為開學。咁咧，通常你新學期，咁啲鞋鋪就會做特價啦，係咪？咁你可能買一對嘅波鞋，然之後你半價就可以俾對皮鞋嗰個 D 字頭嗰個嘛，我哋都係幫襯嗰間。係啊，咁嗰日咧個小朋友咧倒翻轉咧，當個媽媽佢喺度 struggle 緊，到底我要買幾多號鞋，或者我買唔買鞋，買唔買多一對俾呢一個小朋友嘅時候咧，個小朋友倒翻轉同個媽媽講。媽媽，其實我而家咧，我呢一對嘅皮鞋咧，我仲着得落。我而家呢一刻唔需要，係咁樣同媽媽講。係啦，咁所以變相咧，反而佢倒翻轉咧，係教緊媽媽，我乜嘢係需要，咩係想要，而我作為呢，即係佢就幫佢散卻咗我做要唔要買第二對鞋嘅呢個決定。咁所以作為小朋友，假如佢哋係真係有接受過正規嘅財商教育嘅話咧，其實佢係可以倒翻轉去教育翻個父母。而我相信，即係唔單止係財商嘅，不論係情緒教育又好啦，又或者係一啲即係正向思維，即係唔同範疇上面，如果個小朋友係有學習過或者有觀念嘅話，而個家長可能喺呢一方面係未有咁深入嘅資源咧，個小朋友可能倒翻轉咧，係會影響翻個家庭。我可以幫到佢哋。係，咁就變咗即係我哋未來嘅希望啦。係啊，好，今日多謝晒 Sophia，我已經俾人 Q 咗好多次啦。咁咧就
就今日咧就亦都多謝各位啦，嚟到我哋嘅Zoom 嘅直播室。咁咧如果大家咧對我哋專家傾下偈咧，今日參加過我哋一次啦，都覺得 OK 啊，幾啱聽啊，咁咧就我哋下個月都係有同樣嘅節目嘅。咁到時咧就請大家去我哋嗰個網站啦，或者我哋嘅 WhatsApp 啦嗰度詢問啦，咁佢哋都有資料俾到大家嘅，就歡迎大家咧繼續嚟參加我哋呢個節目嘅。咁就今日多謝晒 Sophia，咁我哋都期望11月8號嘅。係啦，記住大家對嗰嗰個分析係嘛？嗰個分析真係我睇完之後都好需要分析啊！咁咧有興趣咧，記得如果咧大家需要資料又好，需要報名又好，需要咧去refer 朋友嚟參加又好咧，都喺 WhatsApp 揾翻我哋，俾足資料我哋咧，就會有同事去跟進噶啦。咁好啦，今日多謝晒大家先，祝大家咧身體健康，財務亦都健康。好，我哋下次見，拜拜，拜拜。拜拜。